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首先要學嘅咧就係 putting，即係推桿啦。咁點解我哋要喺果嶺嗰度學推桿先呢？就因為推桿嘅動作比較細，容易上手。我哋動作由細慢慢開始學到大，即係由果嶺上邊咧一路褪後，直至到我哋去到發球台學 full swing 咧就可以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講推桿啦。嗱，學推桿咧就有4個基本，一定要注意到。第一就係揸棍，第二就係企，第三就係瞄準，第四就係波嘅位置。咁我講講揸棍先。嗱，我而家呢一個揸棍方法咧係一個常用嘅揸棍方法嚟嘅。如果你唔中意咧，你自己咧創一個出嚟都得，冇問題嘅。嗱，首先我哋要了解到咧，我哋推桿呢個桿柄咧呢一個位置係平嘅。咁我哋首先將隻左手揸住先，手指公擺喺平面嗰度，然之後到右手就放喺呢度。但右手記住咧係要包住左手手指公，而右手手指公咧就擺埋喺平面呢一度。而後邊呢度咧，我哋左手嘅食指咧就係會擺上去右手呢3隻手指嗰度嘅。咁樣握法咧就係一個好常用嘅一個推桿嘅手勢啦。第二，我哋要了解咧就係企嘅姿勢。嗱，我哋企首先要企直個身，然之後喺盤骨嗰度咧喺呢個位置咧上身向前傾斜，然之後膝頭咧就微微彎曲，然之後就揸翻我哋常用嗰個方法啦。雙手咧就係放鬆，咁樣等佢垂直，咁就啱啦。而家我哋要了解嘅咧就係瞄準，而瞄準最重要咧就係第一，我哋要知道我哋個棍同埋隻波咧就一定要向住個洞喎。呢一條我就稱之為目標線，就係希望打完之後咧隻波會沿住呢條線碌去目標咧，就係目標線。而另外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企嘅時候咧，我哋隻腳企嗰一條線係同呢條目標線咧要平衡嘅。即係換言之，我哋個波同埋支棍就向住個目標，但係我哋個人呢一條線呢，就係唔會對住個目標嘅。最後呢，我哋要了解就係波嘅位置啦。通常我哋推桿呢擺波嘅位置呢，就係擺喺呢靠近我哋左腳嘅位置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就要學推桿嘅動作咯喎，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啫。最緊要呢就係記得。我哋永遠咧要保持呢一個三角形，即係換言之，我兩隻手同埋支棍咧，永遠要保持一個 Y 字嘅。另外加埋咧，我要保持我上半身嘅傾斜度，保持呢兩樣嘢，而咧係搖動我上半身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嗱，注意到我上半身係搖動，而下半身咧，我係冇喐過嘅。嗱，咁我哋動作學識啦，要學咧就係點樣控制距離同埋控制方向。咁我哋講咗控制方向先啦。咁控制方向咧，我哋要注意到兩樣嘢。第一就係桿頭搖動嘅路線。我哋搖動嘅路線咧，係希望可以同條目標線咧一樣咁直嘅搖動嘅路線。第二就係希望咧，我哋支桿個桿面接觸球嗰一剎那係同條目標線咧成90度角。當我哋接觸球嗰一剎那係成90度角，咁隻波咧就會最大機會咧就打進嗰個窿裏邊啦。嗱，至於控制距離咧就仲簡單，我哋搖動。呢個 Y 字要保持，我哋搖動嘅幅度咧就係控制嘅距離嘅。換言之，我哋搖動嘅幅度細，咁隻波咪打得近咯。我哋搖動嘅幅度大啲，咁隻波咪自然會遠啲咯。嗱，咁總括嚟計咧 ，putting 嘅動作
就唔難學嘅，就非常之簡單。難就係難在咧，我哋點樣當隻波打上個 green 嗰陣時，點樣可以喺兩桿或以下咧，將隻波打入個洞裏邊咧？咁呢個就係技術嘅所在啦。咁而能夠要兩桿或以下打到咧，一定要練到個方向控制同埋力度嘅控制咧，係練得非常之好㗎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喺開頭嗰陣時話咧，呢隻 DVD 就分開兩部分嘅，第一部分就係室外，第二部分就係室內嘅。咁大家唔好以為咧高爾夫球練習咧淨係喺室外喎，其實室內喺屋企咧都有好多嘢好方便可以練習嘅。就例如我哋啱啱學完嘅 putting， 咁 putting 記得我哋有3樣嘢一定要做得好。第一就係嗰個動作一定要做得好啦，第二就係個方向嘅控制，第三就係嗰個距離嘅控制啦。咁不如而家咧，我哋學下點樣喺屋企做下呢啲咁嘅練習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做嘅咧就係做 putting 嘅動作。咁我哋需要咩咧？我哋需要就一埲牆啦，或者一個咁嘅玻璃趟門，總之一個垂直嘅平面就可以㗎啦。嗱，我哋要埲牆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我嚟固定我哋個頭嘅。記得我哋彎好腰嗰陣時咧，我哋將個頭擺喺牆嗰度固定咗個位置先，然之後咧垂直隻手，保持三角形嚟搖動個上身啊。嗱，我哋搖動上身嗰陣時咧，係做一個旋動嘅動作，即係換言之，我哋左右肩嗰陣時咧，右邊向上，左邊就向低同埋向前翻少少，而過嚟嗰下咧，我左邊拉翻上去咧，右邊咧相對嚟計係有啲向落同埋向前嘅，就係咁嘅。大家唔好誤會咧，我哋 putting 呢個動作咧唔係戚㗎。唔係兩邊咁戚㗎，而係咧成個上身咧係作一個扭動嘅，保持雙手垂直三角形一個扭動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就示範咗 putting 動作嘅練習啦。咁不如而家嚟學下點樣控制方向嘅練習咧。首先咧，我哋要4個至6個面紙盒啦，咁就有4個啦。面紙盒嘅好處咧就有個高度，咁當我哋搖桿嗰陣時，支桿咧係會離地噶嘛，咁離開個地，因為面紙盒有高度，如果你唔啱嘅時候咧，都會棘到，咁就可以咧知道我哋嗰個係犯咗錯誤啦。嗱，搖支桿啦，我就擺支桿咧喺呢排面紙盒嘅裏邊，有面紙盒就可以控制到我哋咧搖桿嗰陣時係唔係跟住一條直線。如果萬一唔係嘅咧，咁你棘到面紙盒你就知道啦。咁我哋務求咧，就係搖桿嗰陣時，盡量唔好棘到啲面紙盒，同埋嗰個桿面咧保持90度。咁我哋咧要了解到咧，就係我哋瞄準嗰陣時咧，我哋係用桿面向住個目標線嘅，而唔係用我哋個膊頭。我哋好容易咧就用咗個膊頭咧去度啲嘢嘅。當我哋係要瞄旁邊嘅時候。咁但係咧，記得我哋個人咧就唔係企喺目標線上邊嘅喎，即係我哋膊頭咧唔會喺條目標線上邊，而會係咧喺目標線嘅後邊嘅，即係喺我哋目標嘅左邊嘅。咁我哋要習慣呢一個感覺，就係我哋個膊頭咧向嘅地方係唔會對住目標，而咧我哋要習慣係用個桿面咧係向住我哋目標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學習下控制距離嗰個練習啦。我就將嗰2個紙盒擺咗過嚟。我講過啦，控制距離咧就係支桿搖動嘅幅度多與少。咁我哋有面紙盒咧，只不過係俾一個參考點我哋。我哋最重要咧就係去感受一下呢一個感覺。如果我搖桿去到第一個紙盒停嘅話，係個幅度幾大咧？呢個打出個波自然短啦，但係如果我搖到第2個紙盒多啲，去感受一下嗰個感覺搖動個幅度，咁呢個咪自然會打遠啲咯。記得我哋控制距離搖動多與少咧，係我哋嗰個揸桿個壓力咧係要保持一樣嘅，千祈唔好一下就大力揸，一下就鬆啲。同埋另外咧，就係我哋搖桿個速度咧，盡量係保持一樣，就唔好突然間一下好快，突然間一下好慢。
咁嘅時候咧，握杆嘅壓力保持一樣，搖杆速度保持一樣。咁我哋搖杆嘅幅度多與少咧，咁啊可以控制到我哋球碌得遠啲或者碌得近啲咯。